今日整兩個情人節嘅前菜俾你哋 happy 下。今日我哋會準備2個情人節嘅前菜，我哋會有辣肉腸同埋春卷、蘋果木煙燻羽衣甘藍、煙燻味大辣。今次我哋用咗烏龍茶葉去浸呢個香梨。今次個醬會用羽衣甘藍嚟整。我哋預備咗法國嘅酸種麵包，再配上烏龍茶味嘅意大利芝士。呢個就係我情人節嘅前菜，下集主菜見，拜拜。